啊，今日開唔開心啊？今日玩得好開心啊！做乜嘢啊？好殘眼啊！唔好影啦！喺幼稚園有冇發生啲咩奇怪嘅事啊？有冇怪獸跳舞或者外星人時裝表演啊？我好想聽你講啊！幼稚園又點會發生呢啲事喎？就算冇怪事發生，都會有其他趣事啩。我都唔明你哋講乜啊！你哋做緊咩啊？你咁都唔知啊？一睇就知我哋係記者啦。我哋幾個被挑選成為動物橫丁報嘅記者啊！動物橫丁報。動物橫丁探險隊喺小美屋企嘅地下室遇險，黑暗中傳嚟鋼琴聲同慘叫聲，究竟事件嘅真相係點嘅呢？我哋一齊發生嘅事都上咗報紙，而且仲係頭條添。呢件事喺動物橫丁已經街知巷聞噶啦。冇錯啊！我唔覺得呢啲係新聞喎。而家喺動物橫丁，小美成為咗大家嘅話題。大家都好想知道小美你嘅一舉一動㗎。係啊係啊！但凡係報道小美嘅刊物都好好賣。係咁，我哋影翻張相先啦。點解要影我喎？你哋部相機咁似我嗰部嘅？大家都買咗同小美你同一款式嘅相機啊！大家都有，大家都有。山並商店又有新產品，今次就係呢一部相機啦。係小美用開嗰款型號，立即購買就可以獲得吞拿魚攬枕做贈品。唔知咁添啊，仲會加送一個鍍金嘅鯉魚裝飾品俾你做禮物添嘅。好啦，機會難逢啊，快啲打電話嚟訂購啦噃！你哋要報道我嘅事，咪話唔得，只不過要報道啲發生過嘅事至得啊。我知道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以想知道，我哋做訪訪問啦，問啦，嚟啦！不過我而家係時候要做功課啦。你做咩啊？採訪你嘅生活啦。我都話你今日有啲咩功課要做啊？今日我要寫生字，你咁樣叫我點做功課喎？你唔使理我㗎，繼續做得㗎啦。都係休息一陣間先咯。小美，小美，小美，小二獨家採訪。你頭先休息嗰陣有咩感受啊？你嘈住晒，叫我點休息喎？而家小美將會遇到一啲好可怕嘅事，想做功課又做唔到，想休息又瞓唔到嘅小美，可能已經患有精神緊張啦。唔係咁樣噶，我影咗張相做記錄啦。小二啊，你咪影人哋嬲嗰陣個樣咯。小二嘅獨家採訪做完。啊，做完真係點啊？耶！今次輪到健太出場啦。咩獨家採訪喎？呢啲手法冇啲新意。我要做嘅係突擊採訪。小美，你接受我嘅突擊採訪啦！突擊採訪唔係好似你而家咁樣噶。呢一次係突擊採訪，唔可以突然間叫停噶。哎呀，唔好埋嚟呀！唔得啊！不愧係健太啊！今次嘅採訪好精彩啊！努力奮鬥，健太努力。佢冇事啊嘛？係啊，醫生冇事啊嘛？我就冇事啦，不過健太佢就吓，健太，醫生，唔該晒你啊，小美。發生咩事啊？俾我發現咗一樣唔尋常嘅嘢。吓，嗰一個咪係我嘅。我發現咗小美嘅秘密寶箱。小美，攞起佢啦。啊，好啊。表情太生硬，笑下啦，笑下。好啊，好可愛啊。表情好好啊，做得好。係咁，跟住換件泳衣繼續影啦。你仲想啊？我仲以為已經唔見咗添，搵得翻真係好啦。我意思係篇特別報道。特別報道？小美以為唔見咗嘅秘密寶箱喺300年後偶然被發現，係個超特別嘅報道嚟。咩300年啊？可唔可以打開佢啊？已經打開咗啦。咁嘅，咁大煙嘅？你做乜嘢？當大家打開個秘密寶箱嗰陣，有團煙霧走出嚟喎，被呢啲煙霧包圍住嘅小美變成一個成面鬍鬚嘅老伯。
呢張相影得唔錯啊！搞錯啊！做乜要搵啲假髮當胡鬚黐實我塊面度喎？唉，真係啊！你呢啲係叫做作新聞，記者唔可以咁樣噶。我仲以為咁樣會有趣啲，乜唔可以作新聞㗎？梗係啦，新聞要報道事件嘅真相，咁先至得噶。小儀，我都係咁諗㗎。我哋一於報道真實嘅情況。好令人懷念啊！你做乜自己沉醉喺回憶裏面喎？要講俾我哋聽先得噶嘛？係咁樣嘅。咪住先啊！今次輪到阿伊莎採訪你啦，獨家採訪同突擊採訪都有人做過，跟住做咩好呢？哎呀，應該做咩採訪好？哎呀，我唔知道應該做咩採訪好，點好呢？做一個普通嘅訪問咁咪得咯。啊，一於咁做啦！我係好受主婦歡迎嘅《動物橫丁週刊》嘅記者小儀。我係好多大叔必睇嘅雜誌《動物橫丁月刊》嘅記者健太。而我就係星期日週刊嘅記者伊莎。請問嗰個貝殼背後有啲咩故事啊？呢個係細個嗰陣爸爸媽媽第一次帶我去海灘執到嘅貝殼嚟㗎。得咗。你好叻啊，小美，成個城堡都起到出嚟。哦，呢個城堡好靚喎。爸爸媽媽第一次帶我去嘅嗰個海灘真係好靚㗎。你好犀利啊，小美！成個城堡都起到出嚟，原來小美你係個水泥工人嚟呀！呢篇報道真係好特別唔啊！係啊，係用沙砌㗎。記住下次同我一齊起個城堡出嚟喎。係啦，講下用橡樹果實做嘅公仔啊！呢一啲係我搬屋之前讀嗰間幼稚園，我嘅老師送俾我嘅禮物嚟㗎。啊，有好多啊！大家去咗邊啊？佢哋去晒邊啊？我唔識得返去㗎。對唔住啊，小美，留低你喺呢度。嗱，老師送俾你㗎，唔好喊啦。老師佢真係好好人㗎。係一個美好回憶啊！等我寫低佢先。呢張相究竟做咩㗎？個樣好得人驚啊！等我睇真啲。哇，唔可以睇㗎，嗰張相唔可以睇緊㗎。要啦！呢啲係好特別嘅題材啊！冇人睇得啦。一定會好受歡我都迎啊！想睇下張相啊！呢一張係小美細個嗰陣嘅相嚟啊！我唔小心整跌咗啲軟雪糕，喊到收唔到聲啊！爸爸話好得意，要幫我影低佢喎，俾人見到好醜怪。好可愛呀！冇錯係啊！雖然喊咁口啊，不過影得好好啊！呢張相的確係充滿咗小美爸爸對佢嘅父愛，真係唔錯。大家將佢登喺動物橫丁報啦，係小美嘅一個美麗回憶，一定可以令佢嘅人氣急升。贊成！咪住啊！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今次動物橫丁報嘅篇幅已經俾其他報道塞滿晒。咁真係可惜啦。自我介紹先，我叫做山並，啱啱被聘請為動物橫丁報嘅副總編輯啊。記住得閒嚟玩咯喎，粉紅酒吧嘅秋袋。我搞錯咗添啊！呢一張先至係真嘅啦。副總編輯山並。大家隨便睇啦，係動物橫丁報嘅最新一期嚟噶。呢啲係咩嚟㗎？呢啲係我寫嘅報道。我哋嗰邊報道得咁細篇幅咋？我仲落足心機添。我感覺我係個追求事實真相嘅記者，特別題材，嘻嘻，See you。